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咧點解會有 Jackie's Fitness 呢一樣嘢嘅。其實我自己本身啦，喺2年前咧，咁我就喺英國讀完書翻嚟。咁嗰陣時咧，我係一個197磅嘅大肥仔。嗰時咧，好多人都問我話點解你會想減肥啊，或者點解你會可以練到有咁樣嘅身形啊咁。其實嗰時都冇乜特別嘅。即係話，我成日都好中意俾啲挑戰自己嘅，即係可能你做完一樣嘢或者學完一樣嘢，你覺得自己差唔多啦，即係又唔係話好精，但係起碼你係識嗰樣嘢，咁你每樣嘢都掂啲，起碼你會知道嗰樣嘢係咩作用、咩用途，或者你學一樣樂器，你起碼可以彈到3-4首歌，突然間人想同你夾 band，你都可以突然間臨場可以一齊夾嘅，咁嗰啲我覺得自己叫成功啦，所以跟住喺2年前嘅時候呢，我就開始減肥啦。但係減肥其實我嗰時都冇乜話點解特別想減嘅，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打開籃球啦。我嗰時190幾磅，我覺得自己係好犀利嘅，即係咁大份可以打籃球喺籃底橫衝直撞都冇人阻得到嘅。因為一嚿190幾磅嘅嘢撞埋嚟，你仲唔閃？你就算唔閃，你都俾人撞到飛起啦。嗰時我覺得自己係都 OK 嘅，但係打得下我發覺唔係喎，如果咁樣嘅身形繼續打落去，即係自己係身體第一唔好啦，我係都唔係太高嘅，我係得175cm 嘅啫，咁就190幾磅，即係你就算計 BMI 或者計肌肉脂肪，你都係超晒標嘅，咁所以呢。我就決定咗去減肥啦，同埋有一樣嘢好刺激到我嘅就係、有一日我記得我去買衫啦，跟住有人就着即係試我呢啲緊身嘅運動衫，咁跟住嗰個人係唔知佢係有意無意啦，佢一出嚟冇着衫嗰下，我覺得哇6-9腹肌好型啊！跟住我就話我雖然而家係190幾磅，但係會唔會有一日我可以做得到呢？跟住我就開始啦，我就嘗試去挑戰下自己。嗰時乜都唔識㗎，除咗係我有嘅基本知識咯，即係例如係咩呢？我嗰時我喺英國，我係有教籃球嘅，雖然而家都有，跟住就有教體適能啦，即係喺嗰邊我都有嘅。跟住我就用嗰啲知識，跟住再加埋我知道嘅飲食，我自己上網揾啊。睇下其他片啦，好似而家睇緊 YouTube 咁啊，跟住仲有其他好多網址，跟住就自己不斷做，跟住就成功喺2個半月之內就減咗大概30磅到，咁啊去到150幾磅，即係190幾磅減到150幾磅啦。咁對於我嚟講係成功嘅，我係有腹肌嘅，但係呢個時候我就諗啦，有腹肌唔代表啲咩啊？其實你瘦你就有腹肌㗎啦，你啲腹肌好似一塊板咁樣，咁有咩特別啫？你瘦就有腹肌係正常嘅，唔係覺得有啲咩驕傲。起碼啲腹肌叫做突出嚟，或者你嘅手有翻咁上下粗，你先至叫做有型啦。你行到出去成個平板咁有咩用呢？瘦蜢蜢咁一條柴咁。呢個時候我又開始增肌啦。去做咩呢？就開始做重訓。一開始減肥減咗30幾磅嗰時去做咩呢？我係淨係做 body weight 嘅啫，因為嗰時我係唔識做 gym 啦，我淨係譬如我教籃球都唔會攞埋2個啞鈴去教啦，我哋就咁教啲 functional training 啊，就咁跑啊、跳啊、掌上壓啊、sit up 啊、squat 啊咁樣嘅啫。所以我減肥嗰時都係咁做，但係到我想增肌啦，我知道呢，你有打好個底，做好個 body weight 之後。我就可以去玩重訓啦。如果唔係你就咁去個 gym 度攞住2個咁輕嘅啞鈴，咁你不如喺地下度掌上壓唔使錢嘅。你使乜每個月嘥幾百蚊走去 join 個 gym 或者去揾個 PT 嚟教你啦，係咪先？所以我就去咗 join 個 gym 啦。一開始都係唔識玩啦。不過我係跟住去咗自己學，都係一樣啦，上 YouTube 啊。喺呢個自己不斷失敗啊，跟住成功失敗成功，我都唔係一開波就叭叭聲咁就可以增肌㗎，有唔同嘅飲食啦，唔同嘅方法啦，
經過咗年幾之後，咁我就開始有咁樣嘅身形啦。咁即係大家平時喺 YouTube 度都見到啦。咁我都無謂再喺度 show 啦。咁但係我係有牌嘅，即係我係有考到證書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我係因為有證書嘅教練嚟嘅。咁你話有證書同埋有呢個經驗，邊樣重要啲咧？喺健身方面，我就覺得其實證書咧就係俾你出嚟同人講我係一個教練。如果唔係，人哋一問你冇證書㗎，咁我第一已經唔信你啦。即係其實喺香港呢個地方，大家都係攞張沙紙去入學或者去面試嘅時候，你係靠張紙嘅啫。跟住之後，你見到個人去同你見工嘅時候，咁你先至開始講你自己嘅經驗或者係你自己嘅經歷，咁你先至可以 join 到嗰個公司㗎嘛。咁通常啲客人問我第一句係你有證書㗎嘛？跟住我話有。你有咩冬瓜豆腐我可以教你嘅，即係急救證書啊、健身證書啊、乜嘢證書啊嗰啲係咪有嘅？咁跟住再加埋經驗咧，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因為由最肥嘅時候197磅減到落去150幾磅，由肥到瘦，我係有自己嘅經驗嘅，即係點樣去做啦，點樣去食啦，健唔健康啦。OK， 跟住就由最瘦去到增肌，我亦都有經驗，即係不論你係瘦底想增肌，我試過；你好肥，跟住你想減落去，我都試過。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即係好多嘅 trainer 都未必會有咯，即係可能佢哋係有佢哋獨特一套方法，係讀咗翻嚟，佢哋識得去運用。咁但係如果講經驗嚟講，我覺得自己嘅經驗攞去分享翻俾我嘅客人，係呢一樣嘢係我值得驕傲，同埋我覺得係自己嘅賣點咯。即係如果個客人係問我，咁樣做得唔得，或者咁樣食得唔得，我可以即刻答佢。但係就唔會係照書面話唔得喎，呢樣嘢蛋白質得幾多 gram， 卡布得幾多 gram 咁樣樣，唔可以咁樣食㗎。咁應該點食啊？咁你應該混合多啲蛋白質。咁我唔會講啲咁虛無縹緲嘅嘢嘅，即係譬如我話你食麥包或者你唔食飯係唔得㗎，因為你冇能量去燃燒你嘅脂肪。咁你一陣間去到最後，你都係自己好沮喪啊！你會因為你個人冇能量嘅時候咧，你會覺得自己好硬係悶悶不樂咁啊，提唔起精神。咁你提唔起精神，你又點樣去減肥咧？咁最後就彈翻轉頭啦。咁所以我自己都試過嘅。咁呢一樣經驗咧，我係可以分享俾我唔同嘅客人啦。好似我而家都係做緊呢一樣嘢，同埋我係會教導每一位客人，佢哋應該係需要去學識嘅知識。即係其實我嘅客人，即係我都同佢哋講啦，終有一日咧，你哋係唔需要跟住我嘅。而家係頭嗰幾個月或者頭嗰1年咧，你係跟住我嘅啫。之後你係可以自己出去做㗎啦，即係食啦、做啦，同埋去你嘅生活方式咧，你係懂得去做㗎啦。即係你以後我教咗你，你可以自己出邊唔使再跟我㗎啦。咁呢一樣嘢係，如果係真係做得到嘅，咁我當然值得自豪啦。同埋我唔係想呢一世你都跟住我，咁即係你學唔到嘢，咁你學唔到嘢，咁即係都係我錯啦。OK，咁就所以仲有一日你哋學識嘅，咁你就出翻去，可能可以再分享翻你哋嘅經驗俾其他人，好似我而家做緊嘅嘢咁啦。又或者係你出去，即係就算你唔好教人咧，起碼可以同人一齊做，即係我注重嘅係去鼓勵其他人去做呢一樣嘢，即係唔好話成日都有身邊有好多人話，你唔得㗎，你唔得㗎，你咁辛苦邊有得咧？咁其實我哋作為朋友係咪應該係要鼓勵佢，而唔係去踩沉佢咧？即係你反正你都係講一句，你唔使負責，點解你唔係去鼓勵，而係去踩低佢，而佢覺得佢唔得咧？咁佢唔得嘅時候，咁你見到佢一路肥落去，如果佢第時真係有啲咩病或者有啲咩身體唔舒服，咁你都過意唔去啦。你一句鼓勵其實對佢嚟講咧係好大嘅作用嚟嘅。咁所以就我嘅工作係咁啦，我覺得自己所以通常啲客人一 send message 俾我咧，我都會即刻覆佢哋話係即係你應該點啦，應該要食啲咩啦，要做啲咩啦。
你受咗傷係應該點啦咁。最緊要嘅就係你唔好本住一種你係去賺呢個客人嘅錢或者要去買堂啊，要去食。所以我自己本身我都係做一堂你先至俾一堂，咁就唔係話你一定要買晒一個月30堂我先至肯同你上，跟住差唔多到最後10堂我又再 sell 你咁，因為始終我都唔係一間大公司啦，同埋係我唔中意呢啲捆綁，所以我覺得健身係應該一種自己嘅節制，就唔係話一種束縛去綁住嗱，你今日一定要食咁多，你一定要做咁多，就唔可以做少一樣，如果唔係你就要賠錢咁樣樣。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應該要自己培養出嚟咯，即係一種興趣，你唔可以夾硬逼佢去做呢一樣嘢，可能佢有另外一樣嘢係好啲嘅咧。咁但係當佢決定咗去健身、去減肥或者去增肌之後，咁我就要用我自己嘅能力，盡我最大嘅努力就去幫佢去達成呢個目標。咁所以我自己一開始都叫自己做魔鬼教練，就係因為你做唔晒呢一樣嘢咧，即係你決定咗呢一樣嘢，你訂立咗呢個目標之後，你做唔晒，我係唔會放你走嘅。即使超市我唔會加你錢，但係我一定要你做晒。好多學員咧，即係十居其九咧，即係我而家都大部分有90%嘅學員啦，基本上做完第一堂甚至第2、3堂咧，我轉個頭走嘅時候咧，佢係喺條黑腿上面嘔嘅。咁但係嘔係咪唔舒服咧？唔係，佢嘔完之後佢 send 翻 message 俾我係話佢好鋸，佢係覺得真係自己有啲嘢，真係嘔完之後係舒服晒，唔係話嘔完之後仲係滯滯地啊、暈暈地啊，想call 白車嗰啲咁，唔係咁嘅，係真係做完出咗一身汗，係真係自己未試過去到咁嘅地步嘅，即係佢個心跳啊，佢嘅肌肉酸痛啊，佢都係好開心話俾我聽，佢係痛嘅，佢真係攞到嘢翻屋企嘅，即係你俾錢我俾啲乳酸你係咁解嘅啫。咁同埋有一樣嘢就係你精神上得到滿足咧，唔係下下用錢可以買得到嘅。即係如果另外一個人唔係肯付出咁樣付出俾你去做去 push 你嘅話咧，我覺得如果你就算俾咗出去都係冇用嘅。即係如果你話攰啦，跟住我就放你走，咁你得到啲咩咧？你得唔到嘢嘅。一定要係 push 你，一定要係鼓勵你 keep 住同你講，你得嘅，你做到嘅，你做埋呢下或者做多2下，你做到咁就 OK 㗎啦。咁你就會成功㗎啦。所以有時候都話呢個世界冇做唔到嘅嘢，係睇你嘅心態想唔想做嘅啫。咁所以呢個就係 Jackie's Fitness 佢我整出嚟嘅原因就係咁樣啦，想去鼓勵啦，想去真係令到一啲想成功嘅人去達成佢嘅目標，咁 set 咗個 target 係真係做嘅，咁我哋就可以朝住個目標進發。咁間唔中就 send 下 message 啊，鼓勵下，問下你今日點啊，即係好似個朋友咁，一路 keep 住日日鼓勵你咁樣樣。即使你係唔係再 join 我嘅 class 嘅，或者係你嚟咗一次唔嚟咁，咪照傾下偈都冇乜所謂㗎。反正你唔會冇咗啲咩，但係你成功鼓勵到一個人，咁都係你一個嘅開心嘅地方嚟嘅。你唔係話下下都要向錢看嘅喺呢個世界。所以健身就係對於我嚟講係咁樣嘅一回事，同埋我教嘅目的就係咁樣樣。所以如果大家想join Jackie's Fitness 嘅，或者係想真係參與一齊落去達成你嘅目標嘅話咧，咁就唔好諗咁多啦，真係去實行。set 咗個目標，跟住就過嚟 join， 或者你唔 join 都冇問題，咁你就睇我嘅 YouTube， 每日跟住做。即使你係得5分鐘嘅時間、6分鐘嘅時間，甚至你有成10分鐘嘅時間，你做到嘅 OK， 你就可以做㗎啦。唔使一定要話你落嚟 gym 房啊，你或者係去公園啊，同我一齊做 exercise 嘅，屋企你都可以做得到。最緊要嘅係你肯做，你做到嘅我都開心嘅。如果你成功嘅，或者你真係有少少成績嘅，我都唔介意你 send 你張相俾我，咁等我哋一齊互相鼓勵下。即係唔係話教練就一定係啱晒嘅，教練都需要鼓勵，你又需要鼓勵，大家互相鼓勵，先至可以學到同埋互相分享到唔同嘅
知識嘅。好，咁今日嘅 topic 就係咁多啦 Jackie's Fitness 嘅成立嘅原因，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繼續支持Jackie's Fitness， 同埋喺不久嘅將來我哋會推出唔同嘅背心款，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如果想購買嘅就我推出嗰啲唔同款嘅時候，大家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 Facebook message 我嘅。咁跟住落嚟就希望大家繼續關注同埋睇我嘅 Facebook 同埋 YouTube。咁下次見啦，拜拜。